早晨大家好，又是我花师奶啊。今日花师奶呢要大家睇下呢个屋苑呢，佢就係位于牛津嘅 Headington。佢个屋苑嘅名呢就叫 Mosaic。呢个屋苑呢住客占咗 20% 呢都係中国人同埋香港人嘅。今日花师奶呢要带大家睇下呢示范单位係三房同埋四房。这个屋苑的位置呢去 Oxford 是交通非常方便的。例如呢如果揸七分钟车呢就已经去到最大的医院 John Radcliffe。花师奶呢生我那两个小朋友呢都是在这里的啫。还有去伦敦呢只需要一个钟头啫。每次花师奶去伦敦都要经过这个屋苑。这里呢也都很近呢 Oxford Brook。同埋 Headington School 添啊！嗱，而家俾大家睇下附近嘅屋苑情况。花师奶落车嘅时候，啱啱就见到对面窗已经有一个我相信系香港人嘅面孔啦，已经入咗伙。嗱，而家俾大家睇下咧，成个屋苑嘅模型构图先。眼利啲嘅网友留意咯 ，sales 咧就会用呢个镭射笔指住呢一点，见唔见到？呢一间屋咧就会系我哋阵间会睇嘅三房，三层高。呢间三间房售价咧就系599,950，包晒所有家私，而579,950咧就唔包家私嘅。好，再嚟镭射笔射到去呢间四房噶啦。咁四房咧唔包家私嘅咧就780,000啦，咁全部包晒嘅就820,000。咁四房呢一间咧，我哋阵间亦都会睇下佢个 showroom 嘅。而红岗嗰度咧，见唔见到啊？嗰度就系你泊车嘅位置啦。呢个屋苑咧，全部已经系售罄噶啦，剩翻系我阵间介绍嗰三间 bedroom 同埋四间 bedroom。而家咧镭射笔指住呢一间屋咧。屋咧就系五房嘅，咁当然个价钱咧就系贵好多啦，差唔多成1 million。呢个咧就叫 Barton Park， 系属于私人屋苑里边嘅公园嚟嘅。哇，睇下几宁静同埋优美，最适合跑步同埋放狗啦。至于呢啲屋苑咧嘅管理费系几多咧，就300磅一年。嗱，而家花师奶咧就行紧去睇我第一间要睇嘅 showroom， 呢间系三间房嘅，仲有个巴士站喺对面添噃。呢间咧就系我哋要睇噶啦，三房三层高，讲多次啦，售价咧包家私嘅。就是599,950，唔包嘅就579,950。入到屋咧，就发现咧门口个摆放鞋啊，或者柜嘅地方咧，都几宽敞下噶。一入门口右手边咧，就见到有个细嘅书房仔，都唔算细噶啦，都 OK 中 size 嘅。好，咁跟住第二间房咧就系一个洗手间啦。呢个洗手间系冇窗啊。再俾大家睇一睇门口嘅情况。跟住门口咧有两个房仔啦，一个就系、是。应该是摆啲电表房啊，同埋储物，你可以当佢系少少嘅储物柜啦，摆下啲遮啊、鞋啊咁样。咁我哋而家入去厨房睇睇先。咁厨房咧系一个开放式厨房。这个饭厅都几宽敞喎。仲有呢个饭厅系连住个花园添。仲有厨房嘅电器咧，
例如洗衣机同埋焗炉啦，都系用 Bosch 呢个牌子嘅。嗱，呢个饭厅咧睇落都好光猛噶。好，而家我哋上楼上睇睇先。嗱，所有楼梯咧。都是铺晒咗软好软熟嘅地毡噶。上楼梯左手边第一间房就见到呢间房咧，可以摆到一张双人床啦。而家仲可以睇到清楚咁睇到你屋企嘅花园添。好啦，行嗰啲咧有个厕所连浴缸。好啦，行前啲隔篱呢间房咧。哦，原來是一個 laundry 嚟嘅喎，洗衫房，再加一個 boiler 咯。嗱，咁呢邊咧就有一個客廳啦。前面嗰個咧係一個假露台，唔出得去噶嚇。我哋再上第三层睇睇。嗱，上到去近楼梯咧，就见到有间睡房噶啦。嗱，而家呢度咧就见到呢个洗手间连浴缸，不过系冇窗嘅。啊、好啦，最后呢间咧就系一间主人房啦。嗱、啊，通常咧主人房咧都会系连住一个洗手间同埋浴室噶啦。現在大家望到呢一大片嘅土地咧，將會去興建一啲譬如 supermarket 啊、便利店啊之類嘅。嗱，雖然呢間屋咧係三層高，但係嘅樓底咧都係算高嘅。好啦，花師奶咧又介紹完啦，下條片咧就會睇四間房嘅。嗱，咁中意我同埋唔中意我嘅朋友，都請你俾個 like 我啦，最好就睇埋廣告同埋 share 我啲片啦。下次見，多謝你哋收睇，拜拜。